嘿，大家好啊！今日係4月21號下晝4點9啊，咁想好快咁講一講今日個市點啦。今日個市咧就都主要都係跌嘅，咪基本上全部都跌啦。咁道指跌咗971點，S&P 500跌咗124點，NQ100跌咗449點，羅素跌咗40點。係啦，咁今日就炒特朗普想想 fire 鮑威爾，所以個市就跌咗落嚟。係啦，咁今日如果大家有做 day trade 咧，基本上如果你係想做好嘅，你係好友嚟嘅，你今日係應該乜嘢都冇得做嘅，就坐咗喺度嘅。點解咧？因為如果我哋拉翻曬啲條幅圖啦，呢個係今日開市嗰後價，基本上佢一開市基本上都係跌㗎啦，由頭跌到落尾，所以今日係冇嘢做嘅。你修正翻先，應該呢一度先係開市，係啦，今日一開市就陰燭落，咁基本上咧就如果你 day trade 就冇嘢做嘅。好啦，但係我哋下一步睇到啲乜嘢咧，我就想同大家講一講。好啦，呢個係4月7號嘅低位，係啦，我哋喺呢度開始出反彈嘅。咁今日個跌幅咧就啱啱好跌到去呢度嘅支持，係啦，呢度有條上升軌，呢個位我會留意啦，呢個位我自己會留意啦，就會睇下呢一個位會唔會係有支持咧？咁然之後今日呢個位咧都係啱啱好係個 retracement 嘅0.5嚟㗎，成個反彈彈到去19200條0.5，今日啱啱好就到咗嘅，所以如果個市好差嘅，咁佢咪踩到0.618做第二隻腳咯。但係如果距離今日低位17594，距離0.168都係爭唔夠200點，咁所以其實好接近啊。係咯，咁我就覺得如果即係我自己都係偏向睇好啦。如果睇好嘅話，我而家係睇佢應該係升做調整做第二隻腳，係啦。咁 somewhere 喺呢一個位踩定咗，咁然之後佢開始做反彈，咁應該彈到呢啲位啦，呢啲位應該就係上次啲浪底嚟嘅，即係大概呢啲位度，佢會 kick 你嘅，係啦，佢會 kick 你嘅，然之後呢度做少少調整，然之後再嘗試踩多一次上192，即係我自己係偏向咁樣睇，咁樣行嘅。remove 咗個 retracement 先，係啦，我自己係偏向咁樣睇嘅，即係佢可能係一個大跌反彈落，然之後反彈，係啦，我自己睇係咁樣睇嘅，係啦，咁今日 intraday 咧就其實都有好多嘢改善咗嘅，我自己就會用，我自己又中意睇 MACD 嘅。係啦，咁如我自己會睇 MACD 啦，咁其實去到我諗應該係啦，去到12點度啦，咁佢其實呢一度就已經開始，你見到啲淡友開始平淡倉噶啦，咁呢能量就變翻好啲嘅，咁呢個我覺得係一個好嘅勢頭嚟嘅，係啦，但係小時圖就未話好靚咯，小時圖有第一支陽燭，係啦，咁如果你係想用小時圖去炒咧，就睇呢個底，係啦，就睇呢一個底，咁佢會點行啊？我自己會咁樣睇啦，咁佢彈到呢個位，咁佢可能會 kick 上，然之後你會見到呢度有支陽燭縮尾嘅，係啦，然之後如果你見到佢縮尾嘅話，咁佢就成功突破啦，咁佢會挑戰下一關咯，係啦，我自己係咁樣睇嘅，好啦，咁
呢個係指數嘅睇法啦。咁我想再 show 一啲嘢俾大家睇嘅，我哋唔睇呢啲嘢住。好啦，呢一個係第一棍特朗普出消息升咗3500嗰日，之後第二日做 pullback， 係啦。咁當時納指咧就 correct 到17866，係啦。我哋記住啊，呢一日係4月10號嚟嘅。好啦，咁我就發覺啲軟件股咧，有好多軟件股咧，其實咧係冇跌翻落去呢個低位嘅。嗱 Robinhood 4月10號嘅低位係37蚊，佢未到。嗱呢隻弱啲啦，到咗 Palantir 係啦，未到嘅，我就見到比較多軟件股，比較我自己揾到個強勢股。嗱呢隻就係好強添啦，佢就夠唔跟啊，直頭上咗去啦。呢隻都未到嘅，我就見到有比較多我自己睇開嘅股票咧，佢係升嚟咗啦，佢已經冇 retest 呢一個 pullback 噶啦。咁如果你手上嘅股票咧係冇翻呢一個位咧，你要留意咯。嗱，好似呢隻 AVGO Broadcom 咁就翻落去啦，咁就冇咁好啦。Tesla 翻咗落去啦，就冇咁好啦。係啦，咁我自己就會 keep 咗一啲股票，好似今日我都有做 root 噶，佢今日 retest 翻呢度。咁我自己有做到啊，咁我暫時就係咁樣睇咯。咁有咩 update 就再同大家講啦，拜拜。